也相近。愛國愛鄉，試問誰比得上金山白故鄉的至親？遇着台山人，鄉音更親近。細數往昔，看未來，豪情難自禁，路遙何懼阻困？從前夢想途今，飽經風雨聚散，赤心壯膽，即使老天倒塌，我是台山人，傲然闊步行，途上遇駭浪，心中更激憤，別要對我阻嚇。情歷久上身，中國是我的根，永不變質。他朝縱使花甲，我就是台山人。夢仍然繼續尋，齊踏步上路，哪懼艱辛？最開拓是台山人。現代台山人，謙虛更謹慎，向世界出發仍然穩打與穩紮，戒粗治國家。曾落後台山人，常思考怎麼辦？變革創新向上游，為時仍未晚，望洋河欲輕嘆。從前夢想途今，飽經風雨聚散，赤心壯膽，即使老天倒塌，我是台山人。傲然闊步行，途上遇駭浪。大家好，我今次去拍攝嘅地方咧係呢個台山市大江鎮下邊嘅一條村叫做龍潭村大江鎮咧就喺台山嘅最北面啦咁咧睇下呢個龍潭村佢嘅詳細位置大江鎮呢度大江鎮啦呢個龍潭村咧應該係屬於河木鄉好似咁咧呢條正命村前面一啲就係呢條龍潭村，咁咧呢條龍潭村咧距離台山台城大概咧就有20公里咁遠。下邊咧我哋去睇下呢條村度拍攝嘅視頻。大家好而家我過嚟嘅呢一條村咧就係我哋台山市大江鎮河木鄉下邊嘅一條村咧，叫做龍潭村咁咧後面呢度咧就係龍潭村嘅村落啦。咁咧而家佢哋咧就喺度佈置緊呢條村嘅慶典活動嘅會場。而家我就準備行入去佢哋條村度去分享下佢哋今日嘅村慶而家咧呢度呢條路嘅兩旁咧度已經咧佈置好晒呢啲彩旗彩旗飄飄，咁咧就今日咧就11國慶又係新中國成立74週年啦。呢度呢啲師傅咧準備咧就開始舞獅啦呢度咧就係錦龍村同埋呢個龍潭雲龍村同龍潭村嘅村口呢個咧就係佢哋呢條村嘅龍潭村台山市大江鎮龍潭村村道落成慶典
啊，川道落成慶典呢度，國泰民安同學祖國74華誕。啊，上面咧就叫做雲龍，係咯，叫雲龍好似。呢度咧就叫龍潭。感恩偉大祖國，建設和諧龍潭。哇！呢棵榕樹，估計呢間又係啲華僑大宅，好耐冇翻嚟。一棵榕樹喺個屋頂度生到間屋都冇跌到，真係好犀利喎！見到間屋入邊好靚嘅喎，2層高個窗磚大宅，一搭屋喎。喺大江鎮呢度好少見到有咁大間嘅窗磚大宅啊！一鴨屋嘅窗磚大宅。舞獅開始。嗱，呢條龍潭村咧，佢呢條村咧就有兩個鄉家嘅喎，呢條村。咁下邊呢條咧就可能係新村啊，咁上高呢條咧可能就係舊村啦，我懷疑。龍潭村嘅舊村啊，呢度上面。哇！呢度擺好晒啲花籃喺呢度。哇！話要呢葵景 N 嘅冰菇籃出嚟。
那个锅腩啊。啊，呢邊咧就喺度煮嘢啦，啊，煮牛啊呢邊。應該未有咁早開始煮嘅，佢哋呢個下晝先食飯。哦，呢度煲緊湯嘅，好香喎，聞到好香啊！羊肉啊，好香啲羊肉，那鵝啊，呢啲食材，煎牛啦，煎牛啦！龍潭村嘅村場咧，呢度仲有條橫街啊，喺條橫街咁樣通過去嗰邊嘅，就係頭先我行入嚟嗰個前面嗰度有條橫額嗰度。啊！呢度咧又有個功德碑啊，捐款修路嘅功德碑啊，好威煌喎！呢個功德碑，一陣可能就喺呢度剪彩啊！喺呢度桃心木樹苗價5600元。一開始呢個雷澤懷同河尾。呢個字好似個西字咁，唔識讀喎呢個字。兩公婆咧捐款15萬元，另捐桃心木樹苗，價值5600元。啊！呢啲熱心人士捐款，修整呢條龍潭村啊！而家呢度咧就係龍潭村嘅呢條橫街啊！而家呢度咧就龍潭村嘅橫街。呢度冇緊絲啊！呢度。呢條村咧仲係好多呢啲泥磚屋啊，好多泥磚屋。呢間係堂。間係廚房嚟，都是有，都有。哇！聞到個南灣，就是我哋煎牛聞到南灣香啊！佢先嘅摸聞到南灣煎牛。来，开！两个。
我再落少少落幾個面落下吧。來咯，靚女們啊，嗌多串高撈啊，嗌多有幾條命啊，高撈叫命啊！入去做到揾男友企我一旁啱咯喎。星北三台真光腿，真光腿跑一點啲，蹲一下，半蹲一點點，在1、2、3的時候就蹲。唔衰，啱幾隻硬落去拖啦台。人女啊，你想嘅硬2排呢件啱硬拖落去度，硬3排就睇見啦嘛。按機佢都行。啊，你裙下邊一件嘅老師都得啊。咁咪尷尬見啦。唔怕嘅，佢想你個兩件可以拉出去嚟病啊。唔好啱盤啊硬啦，盤行烤路都得，你啱盤行。啱咪啦。你那麥放病一拖嘅老師聽呀。佢下午就8隻字啊，入嚟拉佢晒，應該知啊佢咧。唔夠啊！佢後面唔可以企2排嘅，企2排根本睇唔到後面嗰個人。我哋啲後生哥喺度得咯，後生哥喺度啊，係啊，後生哥喺度得啦，唔夠啊，喺度得啦，快啲，好晒啊！快啲，根本睇唔到。我等到這個只有對2排啊！即係佢好咧又得。一定要配合，好嘅。快追快追，配合。嗰個唔怕晒，我都唔晒，你都晒。嚟啦嚟啦，快啲快啲嚟！嗱，而家可以啦，好靚啦，好靚配啊！佢要無人機，佢可以拍啊，佢暗佢可以影相。係啦，咁啊有啲個個都有啲笑容，陽光燦爛。炮仗長度一條288米，一條68米。我有想。丢掉了自己一生的所爱，想要回到过去，走一步存在，就能把想要的美好留在脑海。出嫁女合唱常回家看看。
下面有請雷澤懷、雷適儀等人合唱《明天會更好》。村長亦都上嚟加入大合唱。終於到咗下午入席，呢隻雞好味道，有羊肉，哇！聞到都口水流。咁多人喺度，想偷食都難。花生蓮藕，呢次村慶一共開48席，實際出席村慶人數約460人。感謝各位鄉親父老同出嫁女回來參加龍潭村村慶。特別感謝各位領導前來參加。